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早晨，我係汪翠玲。嚟到星期三咧，有呢一個環節嘅 Made in Malaysia 大馬製造。嗱，依家喺大馬，你打開報章又好啦，茶餘飯後都好啦，大家都係得三隻字叫做消費稅 GST。嗱，所剩無幾噶啦，時間殺到嚟噶，唔知大家準備好未咧？未嘅話，你可能仲有最後嘅機會啊！因為你中意定唔中意都好咧，呢樣嘢你都要接受，同埋希望自己可以順利過渡嘅。咁需要啲乜嘢咧？最好就需要一啲輔助嘅軟件啦。所以今日咧就為大家請嚟 Syntax Technologies 嘅創辦人，有 Mr. Brian Chong。Brian 你好。你好，聽眾大家好。問消費稅啊，問 accounting software， 問你係最好噶啦，咁樣。咁我就知道啦 ，Brian 你自己本身咧就係 engineer 出身嘅，係咪 ？Computer Science Programmer。即係我直接啲講啦吓。讀 Computer Science 啊，讀 engineering 嘅朋友咧就比較好似書呆子多啲嘅。咁我哋亦都遇到好多啲工程師咧，佢哋都會寧願啦喺即係電腦前面啊，喺好多人後邊做嘢咁樣咧，就唔好願意出嚟咁樣打下交道嘅。但係你睇下 Brian 啊 ，Brian 係時下最 hit 嘅消費稅講師、專欄作者，仲係 SQL 會計軟件嘅顧問嚟嘅。呢個咁樣嘅組合唔係好容易揾到啊吓。OK， 我嘅人會比較奇怪啲，因為我中意出風頭。OK， 因為你出咗風頭係咪？跟住嗰啲錢就會自己嚟噶啦，所以我又好愛錢嘅。咁其實呢個本身即係自己細細個都比較中意會喺人前表演啊咁樣。咁你覺得喺你自己嘅行業啦，一個個人品牌，我哋叫personal branding 啦，有幾重要咧？我覺得品牌無論響每個行業都好重要嘅。如果你有咗個人品牌嘅時候，人哋就會覺得你是最好的，所以佢哋就會自動嚟揾你 ，instead of 你要出去揾客仔。除咗品牌之外，我都覺得你一定要有內涵，你唔可以只係有包裝，你冇入邊噶嘛。好多人會問我點解我賣軟件仲要去俾錢去上課，去考嗰個消費稅顧問？因為我覺得除咗投資股票、房地產，最好投資梗係響自己身上啦。機會係永遠俾有準備嘅人噶嘛。所以如果你先準備好，跟住就將自己推銷出去，成立個人嘅品牌。例如而家會有人講 Brian 嘅品牌係乜嘢呢？咁樣我會覺得係集合咗消費稅專家，集合咗軟件專家。你同一時間你揾我嘅時候，你係揾到兩個顧問嘅話，咪好抵咯。咁同埋咧，當一啲人咧，即係佢最彷徨嘅時候，就會揾幫助噶嘛。一諗起幫助啊，咁我揾 Brian， 咁我就覺得係啦，咁啲生意咧就自然就流到你嗰度啦。OK， 咪睇翻啦 Brian 自己本身係一個品牌啦吓，咁啊 Syntax Technology 一間公司，佢都有佢自己嘅理念同埋價值嘅。其實兩者相信有好多相同嘅地方噶嗬。我個人覺得做人或者做生意都好，我有一個座右銘係世事豈可盡如人意，凡事但求無愧於心。我係好唔專業嘅，因為我會成日將我嘅私人嘅感情係咪擠響工作上嘅。我會好替我啲客仔擔心嘅。如果佢哋做錯嘢，我會鬧嘅。所以有啲人接受唔到我咁樣嘅，覺得我好串啊之類嘅。But who cares？ 愛之深責之切，特別響消費稅時代啊，任何嘅差錯係咪可能令到個老闆會受到30千、50千，甚至乎坐監嘅懲罰，所以你真係錯唔起。而 Syntax 嘅理念就係好似一間孤兒院，因為好多人佢哋係賣咗 software 之後係咪係冇 support 嘅。我哋呢啲就係專門收留嗰啲冇 support 嘅人。如果佢哋有問題嘅時候，最少有一個人佢哋可以依賴嘅，所以佢哋可以問嘅。咁樣我同我啲同事就不斷去學習啦，希望幫到更多嘅人。但係同一時間佢哋就會覺得我講嘢好快啊，好趕啊。我哋成日唔可以停留響一個客仔嘅身上好耐嘅，因為好多人會需要我哋嘅幫忙。我哋覺得我哋有一個所謂嘅企業社會責任啊 CSR，所以希望能幫到更多嘅人啊。好啦，咁我哋直播室咧有 Brian Chong 嘅，咁佢咧就係消費稅講師，亦都係 SQL 會計軟件嘅顧問。咁即是話，如果大家係對於你自己嘅公司嘅 account 啦吓，依家仲唔知點做好，喂，你要 upgrade 你嘅 software 去迎接呢一個消費稅噶嘛？學 Brian 啱啱話齋，有咩事做錯嘅話，錢係罰你嘅，係咪先？咁如果大家咧都係對呢一方面有興趣，甚至乎係依家要求救嘅話咧，咁就要守住我哋 Melody FM， 因為我哋即將會同大家講講咧 SQL accounting software 噶吓。OK， 轉頭翻嚟我哋繼續有 Brian 同我哋傾傾嘅，守住 Melody FM。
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早晨，我係汪翠玲，繼續有呢個環節 Made in Malaysia 大馬製造嘅。今日同大家咧講講啲設身處地嘅問題，尤其是你係經營緊你自己嘅生意噶啦吓。我哋直播室咧依然有 Syntex Technologies 嘅創辦人 Mr. Brian Chong， 咁啊 Mr. Brian Chong 咧就係時下最 hit 嘅消費稅講師，亦都係專欄作者啦，仲有係 SQL 會計軟件顧問嚟嘅。好 Brian。4月1號開始行消費稅，今日咧就係3月11號，即係1個月唔到咯。係啊，咁啊真係姑勿論你中唔中意都好啦吓，你唔做嘅話咧就好大件事啊。如果你自己係營業者而你冇做到嘅時候，請問有啲咩後果咧？基本上響消費稅時代入邊嘅懲罰係咪係好簡單嘅？記得30千、50千或者坐監3年或者5年。就係咁簡單。邊個啊？嗱，肯定公司中噶啦，嗱，錢係公司俾啦吓，坐監嗰個咧？老闆同埋 all directors。咁你話啦，係咪好驚啦？咁所以咧，即係相信大家，除咗係話你準備好 register 咗，你 upgrade 咗你自己嘅 system 之外咧，你要知道點樣用噶嘛？因為呢個咧只不過係一個開始嚟嘅啫。咁所以喺呢一個環節裏面咧，我哋就請個 Brian 咧，同我哋睇一睇呢一個會計軟件叫 SQL 啊，可唔可以同我哋大家講講呢個係點樣嘅軟件嚟嘅咧？簡單嚟講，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人人都買得起，人人都可以學得識嘅一個會計軟件。因為以前做數嘅我嚟講，老闆就會將成盤數抌翻晒俾個員工或者佢嘅 accountant 去做嘅。但係而家我好建議老闆一定要自己睇一睇嗰盤數。因為如果任何錯誤係老闆要去負嗰個責任，唔係嗰個員工咯。OK。跟住我會成日同人哋講啦，如果你連 SQL 都唔識用，係咪？你唔使揀其他噶啦。SQL 係針對嗰啲唔識 accounting 嘅用戶去設計嘅，所以你只要輸入嗰啲基本嘅資料，係咪？將你盤數就可以 forward 俾你嘅 accountant， 佢哋就可以喺嗰度接收咗嘅。所以你唔使識做成盤數，某部分例如基本嘅打單啊、開單啊就夠噶啦。基本嘅 bookkeeping 嘅都可以幫你就夠啦。另外有好多人會問，市場上而家有182個消費稅核准嘅會計軟件，咁係咪每個軟件都一樣嘅咩？我覺得唔係啦，因為你應該係要再深入去了解佢哋每一個嘅功能。我響呢行有15年嘅經驗。好多人或者好多其他嘅軟件公司其實都會有揾過我去做佢哋嘅軟件嘅，但係我都冇諗過會改變，因為我覺得 SQL 係最容易令一個普通人都可以好輕易掌握嘅會計軟件。OK， 呢個我都同意，因為點解？其實我都係幫襯你嘅。哦，係啊，係我唔知道。係，我真係幫襯你嘅。咁即係當然我之前有一個好基本嘅方法嚟做我 bookkeep， 跟住就俾我 accountant 嘅。咁啊，但係因為呢個消費稅咧，舊年我就同我 accountant 傾，佢第一件時間就話，不如咁樣啦，你咁樣做啦。佢就打咗3個英文字母俾我，叫 SQL。好，係咁樣。咁我覺得有一樣嘢好就係因為我自己舊年 install 咗之後咧，發覺其實真係幾容易用下咯。係，如果任何一個用戶唔識用或者你揾唔到 support 嘅時候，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其實你可以去到我嘅網站嘅，syntex.com.my，響入邊我已經將成個 SQL 嘅每一個 function。變成 YouTube tutorial，入邊大概有100幾個 tutorial 係免費俾 SQL 用戶去睇嘅，甚至乎而家嘅消費稅係點樣去做，去點樣去運作，21日規則係點樣行嘅，全部都已經係一個 tutorial video 啦。咁啊，講到呢個 account 咧，其實我自己遇到即係身邊嘅個案咧，嗱，好多人咧就做生意啊，我要做 boss 啊咁樣，咁但係好多人咧就真係可能好努力咁樣出去搵啲生意翻嚟，咁樣咧啲錢就入咗嚟咯，但係盤數咧就冇乜理嘅，呢個係會唔會係一個普遍嘅現象？你自己有冇遇到啲咩情況？其實呢個係馬來西亞或者好多做生意人都會發生噶啦。boss 梗係要搵錢翻嚟嘛，咁樣公司有我嘅 staff 睇住就得啦。其實呢個理念以前可能行得通，但係以後就比較難啲。股神巴菲特講過啦，會計係商業嘅語言，因為數字識講嘢。但係以後我哋知道 because of 消費稅，每一個 transactions 都會影響到你嘅input tax、output tax。好多人會停留喺消費稅6%、0%啊，其實 GST 有23個 GST tax code，而你每一個 transaction 都需要 attach 一個 tax code 入去，所以呢個就係個難度嘅所在。以前做數係1年做1擺嘅，所以我只要抌晒俾 accountant 就可以搞掂晒嘅。最多 accountant 咧一路做一路鬧你嘅啫嘛，咁遲先俾我係咪？因為講到我癲咁樣。係啦，好熟嘅呢啲咁嘅對白。但係以後嘅話做數係咪？你每一個月或者每3個月你就要結一擺數，因為你要交個 GST 03俾 custom，所以變咗成個做生意嘅模式就已經完全改變咗嘅。Dato Sri GSD 嘅 DG 講過 ，GSD 係咩咧 ？GSD is a game changer，佢改變咗馬來西亞做生意嘅模式。如果你可能做生意做咗30年、40年，
但係過咗4月1號之後，你如果仍然想喺馬來西亞做生意嘅話呢，你一定要改變你做生意嘅模式，因為遊戲規則改變咗。如果你唔改變嘅話，你可能會被淘汰。明白。好啦，咁啊，相信好多一般嘅公眾咧都想了解 SQL 呢一個咁嘅會計軟件咧，點樣可以幫助我哋咧去應付嚟緊呢一個消費稅？可唔可以好概括簡單地同我哋解釋一下 ？SQL 係擁有最全面同自動化嘅消費稅功能嘅，例如稅務發票 tax invoice 啦，21日規則 21 days rules 啦，我哋叫嘅低增減免叫 bad debt relief、bad debt recovery、gift rules 等等，會好複雜嘅消費稅計算嘅方法，響 SQL 入邊係完全自動化嘅。如果你係一個唔熟 accounting， 你唔熟 GST 嘅人，你都可以好依賴呢個軟件去進行。點解我成日會講軟件已經由一個附屬品變咗成為一個必需品？係因為如果冇軟件嘅話，消費稅係冇可能進行嘅。我哋大家都知道，而家政府有俾所謂嘅 e-voucher 1000蚊。點解政府要實行呢個措施？係咪？係因為政府都知道，如果冇一個會計軟件，係實行唔到嘅消費稅。太多人會出錯啊！而軟件嘅功能其實係盡量將所有嘅我哋叫嘅人為嘅錯誤盡量減低。因為計算模式係佢有好多嘅 rules，同以前嘅計算方法係有少少唔一樣嘅。以前我哋講accounting 係 double entry debit credit， 以後可能一個 sales 就會係credit sales debit debtors。debit output tax， 所以係完全咩變咗係 triple entry。明白啦，咁啊，其實講真，要順利過渡嘅最基本咧，就有一個幫到你嘅會計軟件嘅，咁啊，介紹過俾大家有 SQL 噶啦。轉頭翻嚟咧，既然 Brian 係消費稅講師嚟噶嘛，我哋梗係要捉住佢啊，問佢多啲有關消費稅。起碼我哋咧，即係譬如做緊生意嘅，又話好幫你公司做都好啦，點樣去順利過渡呢個4月1號嚟緊嘅消費稅？轉頭翻嚟再繼續守住 Melody FM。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早晨，我係汪翠玲，直播室依然有消費稅專家，即係 SQL 會計軟件顧問，就係嚟自 Syntax Technologies 嘅 Mr. Brian Chong。好 ，Brian，我哋繼續傾下消費稅嘅問題啦。咁啊，距離 implementation 4月1號，即係得翻3個零禮拜啊。係啊。咁我知道你就好有心得嘅，亦都周圍俾好多講座啦。不如喺呢一個環節同大家講一講啦。我知道你又列低咗叫做消費稅嘅5重轉啊，係點樣嚟噶？呢個係我個人對於消費稅一個少少嘅心得啦，因為我覺得第一樣嘢就係，當你進入消費稅時代嘅時候，係咪？我哋知道每1個月或者每3個月都要報稅，亦即係話我哋每1個月或者每3個月，老闆就有機會被罰款同去坐監噶啦。所以老闆而家唔容易做，我會覺得每個老闆都係好似葉問咁犀利嘅，因為你除咗要識做生意之外，你又要識做數，又要識做消費稅。有咩最簡短同埋最直接嘅方法，可以令到最普通嘅人去了解消費稅？Brian 嘅消費稅秘笈叫做5重轉啦。第1重轉我叫做思維轉。第一樣嘢，你一定要接受消費稅，你要了解消費稅，同埋你要實踐消費稅。如果你仲停留響去了解嘅階段，咁樣有少少危險，因為剩翻3個禮拜嘛。咁樣我試過響一個講座入邊，建議商家將嗰個數期控制響90日入邊，但係即刻俾人鬧嘅，因為佢嘅思維改變唔到。佢以前係放8個月嘅數嘅，但係有少少危險。而家你應該已經係進入咗測試嗰個軟件同埋習慣4月之後開單嘅運作係點樣樣嘅。所以呢個係第1轉啦，思維啦。第2轉我會覺得係庫存，即係你開始應該將你嘅貨物分類，6%先0%，同埋佢點算剩翻幾多貨之外，除咗一樣嘢之外，你一定要了解到消費稅係23個 GST tax code。例如一個雜貨鋪，佢而家要睇緊咁多貨，佢要知道呢個貨係6%先0%，6%先0%，點解會係6？點解會係0？係因為 tax code。OK， 你賣出去係6%先，係因為你一個 tax code 叫做 SR 嘅，所以你要解嗰個23個 GST tax code。第3個轉，我覺得會係定價。好多人會認為消費稅，例如你賣100蚊，你就加6%先等於106。但係其實佢有另外一個計法嘅，佢有叫做包含消費稅。即係100蚊入邊已經包含咗消費稅啦。嗰個 formula 係6除106。我哋開 invoice 啦，以前我哋只係開 invoice。消費稅之後，我哋可能要開一種叫做完整版稅務發票，full tax invoice，或者你可唔可以開一個叫做簡化版嘅稅務發票 simplified tax invoice？擔保仲可唔可以用？
咁樣呢啲一切嘅，你準備好咗未呢？哇！咁聽落其實咧呢3個禮拜都應該有好多嘢要急趕喎。我相信最普遍嘅情況係乜嘢咧？我哋以為自己知係啦，係啦，咁啊好多人都以為哦 OK 啦，我都已經做晒我應該要做嘅嘢，但係原來內在仲有咁多嘢要做準備。運作方面咧，同埋你而家嘅模式係咪可以迎合消費稅？好啦，咁啊，我哋剛才聽過咧就係 Brian 嘅一個消費稅嘅秘笈啦吓，5重轉裏面咧有3重嘅，第一轉就係思維轉，第二轉就係全副轉，第三轉就係定格轉嘅。轉頭翻嚟仲有2個轉咧，俾大家就唔會轉到你頭暈嘅，知多啲，越早知越好嘅。轉頭翻嚟我哋再繼續守住 Melody FM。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早晨，我係汪卓玲，直播室依然有消費稅專家，嘅 SQL 會計軟件顧問，就係嚟自 Syntax Technologies 嘅 Mr. Brian Chong。好 ，Brian， 我哋繼續傾下消費稅嘅問題啦。咁啊，距離 implementation 4月1號，即係得翻3個零禮拜啊。係啊。咁我知道你就好有心得嘅，亦都周圍俾好多講座啦。不如喺呢一個環節同大家講一講啊。我知道你又列低咗叫做消費稅嘅5重轉啊，吓係點樣嚟噶？呢個係我個人對於消費稅一個少少嘅心得啦，因為我覺得第一樣嘢就係當你進入消費稅時代嘅時候，係咪？我哋知道每1個月或者每3個月都要報稅，亦即係話我哋每1個月或者每3個月，老闆就有機會被罰款同去坐監噶啦。所以老闆而家唔容易做，我會覺得每個老闆都係好似葉問咁犀利嘅，係因為你除咗要識做生意之外，你又要識做數，又要識做消費稅。有咩最簡短同埋最直接嘅方法可以令到最普通嘅人去了解消費稅？ Brian 嘅消費稅秘笈叫做5重轉啦。第一重轉我叫做思維轉。第一樣嘢你一定要接受消費稅，你要了解消費稅，同埋你要實踐消費稅。如果你仲停留響去了解嘅階段，咁樣有少少危險，因為剩翻3個禮拜嘛。咁樣我試過響一個講座入邊建議商家將嗰個數期控制響90日入邊，但係即刻俾人鬧嘅，因為佢嘅思維改變唔到。佢以前係放8個月嘅數嘅，但係有少少危險。而家你應該已經係進入咗測試嗰個軟件同埋習慣4月之後開單嘅運作係點樣樣嘅。所以呢個係第一轉啦，思維啦。第二轉我會覺得係庫存。庫存即係你開始應該將你嘅貨物啊分類，6%先0%先，同埋佢點算剩翻幾多貨之外，除咗一樣嘢之外，你一定要了解到消費稅係23個 GST tax code。例如一個雜貨鋪，佢而家要睇緊咁多貨，佢要知道呢個貨係6%先0%先6%先0%先，點解會係6？點解會係0？係因為 tax code。OK， 你賣出去係6%先，係因為你一個 tax code 叫做 SR 嘅，所以你要解嗰個23個 GST tax code。第3個轉，我覺得會係定價。好多人會認為消費稅，例如你賣100蚊，你就加6%先，等於106。但係其實佢有另外一個計法嘅，佢有叫做包含消費稅。即係100蚊入邊已經包含咗消費稅啦。嗰個 formula 係6除106。我哋講我哋開 invoice 啦，以前我哋只係開 invoice。消費稅之後，我哋可能要開一種叫做完整版稅務發票，full tax invoice， 或者你可唔可以開一個叫做簡化版嘅稅務發票 ，simplified tax invoice？擔保仲可唔可以用？咁樣呢啲一切嘅，你準備好咗未呢？哇！咁聽落其實咧呢3個禮拜都應該有好多嘢要急趕喎。我相信最普遍嘅情況係乜嘢咧？我哋以為自己知係啦，咁啊好多人都以為哦 OK 啦，我都已經做晒我應該要做嘅嘢，但係原來內在仲有咁多嘢要做準備。運作方面咧，同埋你而家嘅模式係咪可以迎合消費稅？好啦，咁啊，我哋剛才聽過咧就係 Brian 嘅一個消費稅嘅秘笈啦吓，5重轉裏面咧有3重嘅，第一轉就係思維轉，第二轉就係全副轉，第三轉就係定格轉嘅。轉頭翻嚟仲有2個轉咧，俾大家就唔會轉到你頭暈嘅，知多啲，越早知越好嘅。轉頭翻嚟我哋再繼續守住 Melody FM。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早晨，我係汪卓玲，繼續有呢一個環節 Made in Malaysia 大馬製造嘅。咁我聽咗3個環節之後咧，大家會唔會有少少驚咧？你覺得 Brian？ 其實唔會嘅，只要你開始盡快嘅去準備好，係咪仍然可以度過嘅。咁 of course 最好就係你身邊有人幫到你啊，你嘅 accountant 啊，或者你嘅軟件顧問啊，可以幫到你，咁樣你就唔使驚嘅。係啦，咁啊直播室我哋有呢位嘉賓啦，就係嚟自 Syntax Technologies 嘅創辦人 Mr. Brian Chong 嘅。咁啊 Brian 咧就係消費稅講師啦，亦都係 SQL 會計軟件嘅顧問嚟嘅。剛才同我哋分享過啦，消費稅佢自己嘅秘笈啦吓，當中5重轉嘅3重，咁跟住仲有第4、第5重嘅喎，嗬。我覺得第
第四、第五重係最重要噶啦。咁第四重咧，我就會講係現金轉。因為消費稅對於普通嘅商家嚟講，係咪佢最大嘅 impact 就會係響佢嘅 cash flow 嘅。咁樣我就會發明咗一個叫做1365。1365，OK， 係啦，呢一個我都好想知道。OK， 咩叫做1365咧？就係如果你係每個月需要去呈報消費稅嘅話，你嘅數期唔應該超過1個月。咁樣如果你係每3個月去呈報嘅話，你嘅 terms 就唔應該係超過3個月。OK， 點解要咁樣咧？係因為如果3個月之後你嘅客仔未俾錢你嘅，咁你就要去交稅咗嘛？咁你就愛 pay on behalf 啊，先幫你嘅客仔先俾嗰個 GST。即係錢係未收到，但係咧 tax 政府追你噶嘛，你都揞咗出嚟先啦。係啦，所以如果你係越大單嘅，就好似嗰啲1個月嘅，係咪就仲大鑊咯？如果你 cash flow 係唔夠嘅話，一單生意係咁樣做啊。係啊，10單、8單、100單，你又望生意有，但係幫人貼嗰陣時都唔知貼到咁樣。係啦，就好似頭先我講嘅，我喺嗰個講座講，我叫佢try to control in 1個月，但係佢講我平時係俾慣8個月嘅，咁樣就好大鑊噶啦。OK， 明白。咁樣6係咩咧？6係因為喺消費稅入邊係咪？當如果你憎人哋或者人哋憎你超過6個月嘅話咧，我哋有一個叫做 bad debt relief 嘅，即係講你可以幫政府 claim 翻你幫客仔俾咗嘅消費稅，同一時間你憎緊人嗰個supply 一錢嘅嗰個消費稅，你已經 claim 咗噶嘛？咁6個月之後，你又要俾翻出嚟噶，所以佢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過程嚟嘅，所以我好希望係唔好超過6個月你個數期，數係136啦。咁如果你136都 control 唔好嘅時候，你就會中5啦。5係咩咧？就50千啦。所以係1365。OK， 仲有第5轉啦。最後一轉我都覺得係最重要嘅咧，就係員工轉。如果大家有睇過電影風雲入邊一個對白，係咪叫做成也風雲，敗也風雲啊？係咪？如果你進入消費稅時代咧，我個人改咗少少，叫做成也員工，敗也員工，因為係員工去輸入資料嘅，係員工幫你做數嘅。咁如果員工輸入出咗錯誤嘅話，去承擔嘅會係老闆。例如我都係講一個玩笑，就係通常性做數係小姐啊嘛。OK， 小姐尤其是靚女啊，嗰啲感情成日多問題嘅。如果佢啱啱失戀，佢排幫你打單嘅時候，佢晏過雷豬嘅，所以佢打嗰張單係1000蚊，佢唔小心打到10000蚊。因為雷豬佢當咗係0，嗰個 GST return 啊，嗰個 GST 03個 form 就可能出錯啦。咁樣嘅出錯就可能令到老闆去坐監噶咯。雷豬咧就由嗰個秘書小姐去咗個老闆嘅眼嗰度啦。係啦，咁樣我啊開玩笑啦，講老闆坐監啦，坐咗3年出到嚟，因為3年前冇時間炒個小姐，又係嗰小姐做錯，咁係咪左3年腰3年有可能？不過呢個係玩笑啦，但係嗰個員工嘅重要性係好嚴重嘅。呢個會係一個精英制嘅，例如你可能會淘汰一啲質素比較低嘅員工，而留住一質素比較高嘅員工。所以員工嘅本身都應該去提升佢哋自己嘅能力。可能公司冇俾錢去讀消費稅，或者冇俾錢去學會計軟件，本身都應該去提升你自己嘅能力，自己嘅 value。每一個人出邊都憎緊你，梗係啦，因為你有威脅性啊嘛。好啦，我哋講翻 SQL 嘅會計軟件啦，其實邊啲人士適合 install 嘅咧？每一個做生意嘅人，首先你一定要有一個會計軟件先。姑勿論你愛唔愛用 SQL， 係如果你係睇咗SQL 係比較容易用嘅，而且而家係好多會計師都開始用 SQL 啦，因為我哋一個好特別嘅功能係可以你打咗某啲嘢，你就可以將佢export。send 俾你嘅 accountant 或者 send 去你嘅 HQ， 佢哋響之後 continue 落去，而唔使做晒成盤數。每個人都可以去用呢個軟件，因為佢實在太容易，而且有我嘅 YouTube， 而家應該超過12萬個 viewing 嘅我嘅 YouTube video，而且我響我嘅 Facebook 都有一直同人哋分享消費稅啊，同埋關於呢個SQL 嘅資料。如果你要學 SQL， 我哋講講我哋嘅 training 啦，3個鐘頭，你就已經學識 SQL 啦，所以係好難得有咁容易嘅 software。OK， 好啦，咁如果啦，我哋嘅聽眾係有興趣嘅，即係哇，依家嗱聲先嚟話要 install 嘅話，佢哋可以點做啊？有幾種方式可以聯絡到我哋啦。第一樣嘅 of course 直接打電話俾我哋，係電話號碼係41442282。OK， 或者你可以 email 俾我哋，係 info@alliancefintech.com.my， 係 syntech.com.my， 或者你去到我嘅 Facebook www.facebook.com/syntechnologies， 或者去到我 website 去睇我嗰啲 tutorial video 啦，係 www.syntech
syntech.com.my，syntech.com.my。好啦，喺呢度重複一次嘅電話啦，就係0341442282，同埋網站咧就 www.syntech.com.my 嘅。咁啊，大家咧就可以揾到有關嘅資料噶啦。好，今日唔該晒 Brian Chong 同我哋咧分享咗咁多有關 GST 啦、SQL 軟件嘅一啲點滴嘅。咁我相信你呢排仲比之前嗰半年更加之忙㗎，係咪？係啦，係啦。好，今日再一次唔該晒 Brian 嘅，唔該晒，徐玲，拜拜。